我哋依家呢有3個免費，免掛號費啦，免專家嘅診療費啦，仲有免呢個豬肺牛肺。林海黎教授啊，認真啲吓，時間冇多，認真啲。哇！大家嚟自你，做100幾廿年捱啊！停下一部衰嘢先。13年嘅卡宴 3.0T 選配價109。做私人診所真係咁好揾㗎。我唔係嗰啲黃綠醫生嘅嗱，有專業嘅牌照嘅嗱，藍天大學榮譽業嘅教授。咩啊？你講真定講假㗎？梗係假㗎啦！你認真嘅，你做邊行嘅？開廠啊，搭下啲白鐵啊，切下啲鋁啊，咁嗰啲嘢咯。反正都係最卑微嗰個行業㗎啦。有啲人講話你太快菜，叫我哋 cut 你節目。唔係，我同你換啲假嘢㗎，我同你講，你嚟揾我。大家嚟自我唔會揾你，我揾你只會打你。要嗰啲咩㗎嘛？大人細路都有優惠㗎。團購嘛知啊？可唔可以掛你直播間小黃車？我哋唔係啊！我哋唔係。部車咧就俾人撞到嘅，個轆都歪埋㗎啦。當時做手術都做咗14.5，應該走唔甩。喺 4S 店做㗎係咪個手術？係。成功係嘛？非常之成功，大小平安。住咗幾日院啊？大概2個月啦。主要依家咧，以前咧係好苗條嘅女仔咧，食好少噶嘛，啲雞仔啄米咁。依家哇，好似啲大肥婆咁，係咁啄。我家門一箱有700幾蚊，佢同我行咗400零公里。點解你每一樣嘢，特別係車，你都聯想擬人化咧？即係同佢女仔去比咁樣樣。主要都係有啲病。係。嗱，我哋先評一個價先，就係冇呢個事故嘅嗰個評估價。黑色18萬公里啊！我評嘅話就8到9萬。陰公啊！你當時係整咗2個月啦吓，我覺得應該扣到細半啦。問住落先啦，係啦。好，我收成永遠功啊！幫你保留嗰個3大免費，我多謝你，我多謝你，家。阿里啊，拜拜，阿里，麼麼噠。哇，我頭殼，哇，啪聲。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